謝好多人，但係起咗音樂啊，但係好想多謝，除咗多謝公司啊，我有啲好重要嘅人好想多謝，就係我另一半 Crystal， 因為我喺個台好想多謝佢，因為我記得好多年前我諗住放棄嘅時候，佢都冇遺棄我，同埋佢仍然鼓勵我去做我自己夢想嘅時候踏上得到今時今日，同埋呢兩位 Team Red。我唔係喊咪多謝主，真係，因為我想講，真係講真，因為你知，好多時可能有好多感受，而嗰時就喺個化妝間去釋放，真係多謝你。我睇唔到，因為太多燈咧，我睇唔到你個樣。但係講真，因為你對我嗰個心理其實係好有幫助，好鼓舞我，所以多謝你哋。